New friend. New friend. His name is Fred. Fred， 有問題我對佢 OK。我覺得好嘅話係好叻嘅 point 嚟嘅，所以唔好話。你頭先話。得我係插播啦。嗰頭我哋點樣殺喎？我已經係插播都係強勢㗎。喂，你飲咗我樽水啊？係咪啊？冇人飲我樽水？你嘅咩？係啊。我大樽喎，我兩樽喎，有樽打士嘅喎，仲有。阿樹飲咗。你啲樽喺度啊嘛。我兩樽㗎都冇。係咩？我喺酒店拎㗎。咁我樽水唔見咗嘅，我頭先飲完擺咗呢度。我做翻個記號先，我哋嘅唔動。算咯。擺得好歪㗎。咁我知唔見咗喎。咁啊隔離。爆頭。隔離場嗰支係咪你啊？呢邊啊？唔會咯，我冇坐過嗰邊。我驚你哋飲咗啫，唔怕啦。佢錄緊，佢錄緊。你同佢講。哇！大力嘅。係咯，怪。快啊！唔係4、5啊。以後嘅。哇！嗰啲慢動作。
啲好危險啊！呢個。即係年紀大都係反應大。玩手殺。哇！點解又着呢件嘅？So hard to manage. Either out or not enough power. Not enough power 叉燒。